咁卷打邊爐最好啊！呢啲魚滑，又係要挖透佢，或者葱白一陣，挖佢㗎，係嘛？猜透佢。我哋要加啲葱白同埋果皮絲，加啲雲耳咁落去，一陣可以打邊爐打佢。我啲葱落去咧就香啲嘅，咁啦，猜透嘅。呢啲同魚渣咧由一個食法，另外一個食法唔同嘅，呢啲係搭靠。一陣咧整好晒，打好晒咧，擠入冰箱，冰佢一個鐘好。好嗱，加埋啲靈魂啊，果皮絲啊，一定要落嘅，再猜過佢，猜勻佢。有咁大力打咁大力，呢啲唔使陰力嘅。差唔多啦，好，擠落一隻兜仔擠佢入冰箱，烘佢一陣打邊爐。呢個相對就簡單啲，易做啲，呢個就係嘛個魚丸啊，整魚腐整出嚟嗰個底板啊，實際用個手擠咗佢好啲嘅。清水浸魚丸一浮上嚟得啦。好，整咁多先，佢一浮頭得噶啦，一浮上嚟唔使咁猛火啊，慢慢啲好啊。飲啤酒送啤酒一樣啫嘛，送飯就得係嘛，唔好咁大火，慢慢啲浸佢，浮晒啦，浮晒熟啦，得啦，浮晒啦，靚啊，得咯喎，熟咯喎，整兩嚿，浸底板都整得幾味，幾好。咁卷打邊爐最好啊，呢啲魚滑，呢個我哋以前喺市場賣魚嗰陣啊，最整得多啊，日日都整應該6、7、8斤。成日賣噶嘛。